OK， 好，我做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係我哋今次咧係做個 circle 嘅，我哋將佢轉左轉下，點樣轉左跟住轉下，跟住翻上嚟。做完呢邊，我哋再做右邊嘅，睇住我做咯喎，我會係做4下左4下右。我而家做1下左1下右俾大家睇啊！吸啖氣，好，呼氣向左向下，翻上嚟。好，另外一邊吸氣，呼氣向右向下，翻上嚟。咁 OK， 睇到嘛？好，咁睇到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啦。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記住啦，我哋上背、我哋腰背咧都係貼直嘅，所以咧我哋都要呼一啖氣先，腰背貼直，雙腳指上去，指上天空，雙手擺兩旁，係啦，指上去，指上去，盡量伸直，試下可唔可以伸得幾直，指上天空，咪腳，你自己咪住隻腳咧，佢就可以直啦。好，吸氣，呼氣向左，向落，上翻嚟。好，再嚟，吸氣，呼氣向左，向落，上翻嚟。好，再嚟，呼氣向左，上翻嚟。再嚟，呼氣，上翻嚟。好，做完呢個我哋做4下右，咪腳咪住隻腳趾啊！吸氣，呼氣向右向下，吸氣，呼氣向右，吸氣，呼氣向右，吸氣，呼氣向右。